好啦，各位同學，我哋今次小測嘅範圍咧就包括數列啦、等差同埋等比數列啦。咁咩叫等差數列咧？就每一項嘅數列嘅後項減前項就等於公差啦。等比數列咧就係後項除以前項等於公比啦。咁同學要記住呢啲通項啊、總和啊同埋性質嘅公式啦。好啦，咁我做下啲題目啦。咁第一題咧就係一個數列0、1、4、9、16，咁佢通項公式係乜嘢咧？咁呢題咧佢就冇講佢係等差定等比數列嘅，咁所以我哋就唔可以用嗰啲公式啦。咁啊純粹睇佢個規律。咁第一個咧我哋睇到係0嘅平方，第二個係1嘅平方啦。咁第三項係2嘅平方啦，啊3個平方啦，4個平方啦。所有通項公式咧第 n 項都會一定有平方嘅。同埋佢第一項係由0開始咯，咁所以咧我哋就需要減1，所以通項咧就係 n 減1嘅平方啦。咁然之後第二題啦，咁首先我哋見到佢係負正負正負，咁如果呢一啲咁樣咧係由負開始咧，咁佢一定要乘翻個負1嘅 n 次方嘅。好啦，然之後呢個就係2嘅1次、2嘅平方、2嘅立方、2嘅4次方，如此類推啦。咁每一項底數都會有2啦。咁第一項就係1，第二項係2，第三項係3。咁所以第 n 項咧就係 n 次。咁佢嘅通項公式咧就係負1嘅 n 次咧就乘以2嘅 n 次啦。咁跟住咧呢一題咧就知道數列前 n 項和 Sn 咧係等於2n 平方加 n 啦。咁就求佢嘅第8項啦，同埋個公差嘅。咁首先咧，我哋咧睇翻呢一個咧，佢係一個普通嘅數列啦。咁我哋咧就想計佢就通項第 an 項。咁我哋點計咧？我哋咧就有一個公式，咁同學要記住啦，就係第 an 項咧就係 n 項嘅總和減 n 減1項嘅總和，就係 Sn 減 Sn 減1。咁 Sn 咧就係 n 項嘅總和啦，咁啊照抄啦，就係2n 平方加 n 啊。咁 Sn 減1咧就係將呢個 n 咧就變咗做 n 減1啦。咁啊攞個括號中括號啦，2啦。咁呢個 n 咧就變咗做 n 減1嘅平方，再加呢個 n 變咗做 n 減1。咁首先咧我哋就化簡啦。咁呢個咧就會變咗咧，就係2嘅 n 平方啦，減 2n 啦，2n 乘2變 4n 啦，再加1啦，咁啊1乘2咧就變咗係2啦，拆括好啦，再加 n 減1啦。咁我哋合併同類項啦， 2n 平方減 2n 平方冇咗啦 ，n 負得正，因為我哋計多個啦吓。咁呢個咧，我哋合併埋佢啦，負 4n 負加 n 即係負 3n 啦，再加1啦。咁佢拆啦 ，2n 平方減 2n 平方冇咗，負得正 n 加 3n 就係 4n。好啦，跟住負正得負1，咁呢個就係個通項嚟嘅。咁我哋計 A8 咧，就將個8代落去，就4乘8減1，咁就會計到係31嘅。咁公差點計咧？公差咧就係攞後項減前項。咁我哋咧就譬如我哋已經計到個通項啦。咁我哋首先我哋計下首項先啦。首項咧就係4減1，咁首項就係3啦。好，跟住第二項咧，我哋就代個2落去啦，就係4乘2減1啦。咁我哋咧就計到咧就係8減1就係7。咁我哋個公差咧就係攞第二項減第一項，7減3，所以公差咧就係4啦。咁跟住咧呢啲咧數列佢寫到明係等差數列啦，所以我哋就可以代等差數列嘅公式啦。已知第一項係7，第四項係19，咁啊想求佢個公差，咁我哋呢個咧就可以代呢個等差數列嘅通項公式啦。代翻入去 A4 就係等於 A1，咁4咧就係 n 啦
4減1即係3咯 ，D 啦。咁啊代翻入去啦 ，A4 就係19，A1 係7 ，3D。咁19減7咧就係12，就等於3D， 所以就可以計到公差係4啦。咁 S5 咧就計5項嘅總和，咁你可以代呢一條公式啦。S5 咧個 N 就係5啦，5個 A1 就係7啦。咁 N 就係5啦，所以5乘5減1即係4啦，公差就係4。5、7、35，咁2同4約咗就係2，5、4中20，20乘2就係40，咁所以加埋咧就計到佢5項嘅總和咧就係75啦。好啦，跟住第8題，已知等比數列 AN 中咧第4項係2，第7項係128啦。咁我就想求佢個公比 Q 啊，咁我哋呢個咧就可以代等比數列嘅通項公式啦。咁我哋 A4 咧代翻入去咧，就即係 A1 乘以 Q 嘅4減1，即係3次方咧，就係等於2。A7 咧就係等於 A1 乘以 Q 嘅7減1，即係6次方咧，就係等於128。咁我就想計翻個 Q 嘅。咁我哋咧用呢等比數列嘅聯立咧，我哋可以用除法，用指數高嘅除翻個指數低，跟住約減就得噶啦。咁所以 A1 嘅 Q 6次咧就除 A1 嘅 Q 立方，就係128除2。咁我哋用約數啦 ，A1 同 A1 可以約啦。咁 Q6 同 Q3 約啦，指數低嘅成個拆晒佢。指數高嘅用減法約，6減3剩翻3次。咁6、128同埋2都可以約嘅，約咗就係64。咁所以計到 Q 嘅立方係等於64，而64咧就係4嘅立方嚟嘅。咁所以佢得到咧 Q 咧就係等於4啦。咁我哋想計第5項咧，當然都可以用呢個公式啦，但係其實我哋可以快少少啦。因為第5項咧，其實第4項咧乘一個公比就已經去到第5項噶啦，所以第4項係2啦乘4，咁就可以知道咧佢第5項係8，咁樣就快好多啦。咁同學亦都可以咧代翻呢個公式咯，但係咁我就要代翻計翻 A1 就比較慢啦。好啦，第9題咧就係一個等差數列嚟嘅。A2 加 A3 加 A4 加 A5 加 A6 係120，咁我哋求 A4。咁我哋呢一題咧就用一個等差數列嘅性質做就快好多啦。就係如果 M 加 N 係等於 P 加 Q 嘅話咧，咁 AM 加 AN 咧就等於 AP 加 AQ。咁用呢個性質嘅特徵咧，就係項數要一樣嘅。譬如左邊係兩項嘅總和相加啦，右邊都係兩項嘅總和相加，加出嚟結果有相等噶啦。咁即係點咧？嗱，譬如好似呢一題咁咧，佢係想求 A4，所謂保留 A4啦。咁 A2 加 A6咧，由於2加6咧就係8，所以我哋 A2 加 A6咧，其實咧就可以寫成係 A4 加 A4 嘅。都係8，咁而 A3 加 A5 咧同你啦，都係可以寫成 A4 加 A4 嘅，所以我哋全部左邊可以化晒做 A4，咁抄一次個題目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合併啦，咁我哋呢個咧寫一次俾大家睇啦，嗱，抄完題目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 A2 同 A6 咧就合併為一組，咁呢個中間嘅 A4 就保留。然之後 A3 同 A5 咧又合併為一組，咁呢個就等於120啦。咁然之後 A2 加 A6 咧就會變咗係 A4 加 A4 嘅。咁佢本身係 A4 就唔需要再變啦。而 A3 加 A5 加埋係8啦，所以亦都可以寫成係 A4 加 A4。咁所以呢度加埋一共咧就有5個 A4 啦。跟住我哋再全式除5咧，就可以計到 A4 係等於24啦。
好，第10題咧，呢個等差數列咧 ，A2 加 A14 再加 A8 係等於24，求 A8，咁其實都係用翻頭先個性質啦。由於 A4 加 A2 加 A14 咧，先分做一組，咁呢一個咧就係等於，因為加埋係16，所以佢就可以寫成係 A8 加 A8，咁又係用翻頭先個性質啦。再加埋佢本身嘅 A8，咁即係3個 A8 相加咧就係等於24，咁所以好容易就可以計到 A8 咧就係等於8㗎啦。咁跟住 S15係點計咧？呢個就用到總和嘅公式啦嚇。咁呢個我唔記得 check，我寫翻個公式俾大家嚇。等差數列嘅總和公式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係用首項加末項啦，乘 n 除2嘅。咁呢個就等差數列嘅總和公式。咁而家佢要計 S15啦，咁所以個 n 咧就係15啦。咁首項就係 A1，而末項咧就係 A15。跟住根據呢一個等比性質咧 ，A1 加 A15咧，由於加埋係16啦，所以就可以寫成咧就係 A8 加 A8 嘅。咁我哋頭先 A8 係計到係8噶嘛，咁我哋代翻入去，所以15%咧就乘以8加8，即係15%就乘16，咁約咗咧即係15乘8，15乘8咧就計到咧就係120嘅，咁所以佢總和咧就係120。所以呢題咧除咗用到等差數列嘅性質之外咧，仲用到呢個等差數列嘅總和公式。好，跟住等比數列 AN 入邊咧，第5項係2，第7項係8啦。咁我哋就求個公比嘅。咁呢度咧，我哋可以直接代公式，亦都有快方法啦。咁方法1咧就比較傳統啦，直接代公式啦。咁 A5咧就可以寫成 A1 乘以 Q 嘅5減1，即係4次方係等於2。咁 A7咧就可以寫成係 A1 乘以 Q 嘅7減1次方，即係6，就等於8。咁然之後，我哋做呢啲聯立嘅方程咧，由於要約咗個 A1 走啦，所以我哋用除法，我哋用2式除1式。咁 A1 嘅6次啦，就除翻 A1 嘅 Q 4次啦，就8除2。咁呢個 A1 咧就約走咗啦。咁好啦 ，Q 就同 Q 約啦，指數低嗰個咧就成個查晒，指數高用減法約，6次減咗4次，剩翻2次，8同2約咗係4。咁我哋咧就可以計到 Q 平方係等於4。咁開偶次方根咧，同學記得咧要俾翻個正負啦。咁咧我哋4開平方根咧，所以計到4Q 係等於正負2啦。好啦，咁跟住咧，再求 A 嘅8次方啦。咁 A 嘅8次方咧，我哋可以快少少嘅，其實就係攞第7A8啦。A 嘅第8項咧就係攞第7項乘 Q 就得噶啦。咁就比較快啦。咁8咧就乘翻正負2啦。咁所以嘅答案咧就係正負16啦。咁頭先咧我講過咧，我哋有快嘅方法，呢個就係方法1啦。咁仲有個比較快嘅方法咧，就係咧用佢嗰個項啦。嗱，譬如 A7 係等於8啦，咁7咧其實我哋已經有 A5 啦嘛。咁我哋攞第5項嗱，好似頭先個咁啦。我哋如果想計第8項嘅話咧，就攞第7項乘一個公比就得啦。咁如果我哋已經有第5項，想去點樣可以變第7項咧？第5項乘個 Q 咧就可以變第6項，再乘個 Q 咧就係變第7項。咁你就咁樣就好快啦。咁 A7 咧其實就係第5項乘 Q 平，即係7減5咪相差2項嘅，就乘翻個2次方俾佢，咁樣就會好快咯。咁你就會計到2Q 平等於8。咁即刻就計到 Q 平方係4，咁答案一樣 ，Q 係等於正負2咯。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快捷嘅方法啦。咁同學咧如果識嘅話咧，都可以試下用呢一個方法去做嘅，咁計數會比較快啲咯。
好啦，喺個數列入邊咧，如果第一項係3啦，咁佢嗰個末即係後項咧就係前項乘2啊，咁就求 an。嗱，首先咧，佢呢度冇講佢係一個咩數列，咁我哋就諗下佢係一個咩數列啦。即係佢每一項嘅後項都係等於佢個前一項，因為 n 加1同 n 啊嘛，佢就後項同前項，佢真係前項去乘2嘅。咁呢個乘法嘅關係咧，其實咧就係等於等比數列啦，就係一個數列由第二項開始啦，每一項同佢前項嘅比等於統一常數就係咁啦。你將後項除前項就係等於個公比 Q 啊。咁所以我哋睇翻呢一題咧，佢就後項除前項咧就係等於2，咁所以咧佢呢個咧係一個等比嘅數列啦。除咗係等比嘅數列之外咧，佢個公比咧 Q 咧就係等於呢個2啦。咁而首項咧就係1，首項係3。咁我哋咧又知道首項又知道公比，咁想求佢個通項公式咧就係一個啦，等比數列嘅通項公式啦。an 係等於 A1 乘 Q 嘅 n 減1次。咁你代翻入去啦。an 咧就等於 A1 乘以 Q 嘅 n 減1次。A1 就係3啦。Q 就係2啦，咁所以係答案咧就係3乘以2嘅 n 減1次啦。咁我哋做呢題嘅特徵咧，首先要判別佢係一個咩數列啦。判別咗咩數列之後咧，跟住睇翻嗰啲首項啊、公比啊，代翻去通項公式就可以計到噶啦。好啦，咁跟住喺個數列入邊咧，第一項係1，咁後項咧就等於個前項再加4。咁我哋就求翻佢個通項。咁首先佢係一個咩數列咧？我哋又睇翻啦。如果一個數列由第二項開始，每一項同佢前一項嘅相差咧係等於一個常數，咁呢個就叫等差數列。咁呢相差呢個數就叫公差啦，即係後項減前項就係等於公差。咁我哋代翻入呢一題咧，我哋用後項減前項就等於4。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等差數列啦。除咗話俾你聽嘅等差數列之外咧，而公差咧就係等於4啦。而佢首項咧就係1喎。咁我哋就計翻等差數列嘅通項公式。an 咧就係等於 A1 加 n 減1乘 b 嘅。咁我代翻入去首項係1。n 就照寫翻 n，b 就係4，咁我哋將呢個拆開佢啦，就係1加4n 減4啦，咁所以計到個通項咧就等於4n 減3啦。好啦，咁喺一個等比數列入邊咧，第幾項會等於972咧？咁我哋呢一個等比數列咧，第幾項即係第 n 項要求翻個 n 出嚟。咁我哋首項咧就係4，咁而佢係等比數列，所以需要計個公比啦。咁公比點計咧？就係攞後項除前項，所以我哋攞第二項除第一項咧，就會計到佢個公比係3。咁首項係4，公比係3，咁就問你第幾項係972，我哋代翻落呢個通項公式啦。咁我哋就 A1 乘以 Q 嘅 n 減1次就等於係972，咁咪計翻個 n 出嚟。咁首先我哋將972去除4先，咁咪計到係243，然之後用同底法，243咧其實就係3嘅5次方嚟嘅。跟住底數相同，指數都會相同啦。咁 n 減1就係等於5，咁所以我哋移項咧就可以計到個 n 係等於6，所以就知道咧佢第6項係等於972啦。
咁而依題其實個原理係一樣嘅，喺等差數列入邊咧，第幾項係會等於87咧？咁又係代翻呢個通項公式啦。咁首項咧就係3啦。咁我哋等差數列咧就要計公差嘅，公差就係後項減前項，咁係4啦。代翻入呢一個入邊咧，咁我就係 A1 再加 n 減1乘 d 就會等於87。咁佢解咗呢個方程就計翻個 n 出嚟，咁所以 n 減1乘4咧就等於87除3，就計到係29。你等一陣啊，87除3係咯29咯，29計到份數嘅，正常係唔應該計到份數㗎噃。A1 加 n 減1乘 d， 咁應該係有問題啦。咁我就照計翻俾你睇先下，正常個 n 唔應該有份數嘅。咁 n 減1咧就係等於係29/4，咁呢度就有問題啦嚇，因為計到個 n 係份數因為 n 係項數就唔應該有份數嘅。咁就計到 n 係33，個答案係唔合理嘅，但係做法咧就係咁樣做啦。好，跟住同大家做下大題嘅題型啦。咁我哋利用等差數列前 n 項和嘅公式咧，就係求5加8加11一路加到47嘅值。咁我哋依題咧首項有啦，末項都有啦，但係咧就爭咗個項數 n 啊。我哋唔知佢一共有幾多項相加，咁所以我哋咧就需要咧用個末項咧計翻個項數出嚟啦。即係第47係第幾項咧？咁我哋代翻入去咯喎。咁末項咧就係47啦，首項係5啦 ，n 就係我哋要求嘅。咁公差咧就我哋要計公差就係攞後項減前項，因為佢係等差數列啦。咁個公差就係攞第二項減第一項啦，就計到個公差係3，每一項咧係相差3嘅。咁我哋解咗呢個方程佢啦，47減5咧就計到係42，就係等於 n 減1乘3，跟住42除3咧就計到係14等於 n 減1，咁就計到 n 係等於15啦。咁就知道佢原來一共係有15項嘅，跟住代翻去呢個公式啦。咁 n 就係代15啦。首項咧就係第一項係5啦，而末項咧就係47，所以就係2/15咧就乘以52，咁2同52可以約嘅就係26，所以我哋答案咧就計到係15乘26，咁個總和咧就應該係390嘅。咁第二題咧，其實個原理係一樣啦。咁我講一講就唔同大家做啦。咁首先我哋都係計翻個末項啦，咁都係代翻呢個公式，但係都要計咗個公差先嘅。公差就係攞後項減前項啦，即係第二項減第一項。咁呢題有咩特別咧？你就會計到個公差係負數。公差係負數都好正常，因為你見到呢個數列咧，佢得一個遞減嘅數列嘅，越嚟越細，所以佢每一項都係減5嘅嚇。咁好啦，咁我哋咧就代翻呢個通項公式啦。咁5咧就係最尾一項啦，就等於首項係50啦。就再加 n 減1乘-5，咁然之後解方程你就會計到個 n 啦。計到個 n 之後再代翻去總和公式，咁就計到噶啦。咁呢題同呢題一樣，咁我就唔同大家做啦。好，第二題啦，就求3加6加12一路加到384嘅值。咁其實同頭先嗰題一樣啦，只不過頭先呢題係等差，而呢題屬於係等比數列啦。咁因為等比數，我就要用翻等比數列嘅公式啦。咁首先係求翻個項數 n 先啦。咁我哋第384咧就係最尾嗰項啦。首項就係3啦。咁公比咧計法都唔同嘅。頭先佢係等差數列嘅話咧，個公差咧就係攞第二項減第一項啦。而因為佢等比數列啦，咁個公比咧就係攞後項除前項嘅，所以係6除3。佢每一項係乘咗2嘅，個公比就係2啦。
咁啊3乘以2嘅 n 減1次啦。跟住我哋將384咧就去除以3，咁就計到係128係等於2嘅 n 減1次。咁128咧就係2嘅7次方嚟嘅。咁我哋用同底法啦，底數相同，指數都相同啦，所以 n 減1係等於7，咁就好容易計到個 n 係8啦。咁你計到 n 係8之後咧，就代翻去呢個總和公式啦。咁等比數總和公式有2條嘅，2條你都可以用。如果你有背嘅就可以用後邊嗰條啦，因為末項我哋知道係384啦。咁如果你冇背咧，就可以用前邊嘅2個公式都用得。咁我哋就隨便代一個啦。咁 A1 就係首項就係3啦 ，Q 就係個公比啦，公比就係我哋頭先計到嘅2啦。咁計到係8啦，所以就係2嘅8次方啦，就除1減2嘅。咁所以就係負嘅3乘以1減2嘅8次方，就計到係256。咁我哋計出嚟咧，即係255乘3啦，再計到答案就係765啦。咁呢題同隔離呢題都係一樣嘅，有咩唔同咧？就我想講係佢呢一個咧係一個遞減嘅。你會見呢個數列啲數係越嚟越細，咁所以公比咧，我哋都係一樣攞後項除前項啦，咁你就會計到個公比係等於1/2嘅。咁跟住做法咧就同隔離係一模一樣噶啦。咁你就最尾嗰項啦，1就係等於係 A1 就係64，就乘以 Q 嘅 n 減1次方。咁然之後64咧，你可以移佢過去嘅，咁64咧就係2嘅6次方啦。咁呢個就係2嘅 n 減1次方啦。咁 n 減1等於6啦，所以計到 n 係等於7啦。然之後又係代翻落一個通項公式就計到噶啦。咁我同大家做啦，一樣咧咁做嘅啫。好，跟住咧就再做下其他題型啦。如果3個數成等比數列加埋係14，乘埋係64，咁要求呢3個數，咁我哋點樣計咧？咁我哋咧，如果3個數成等比數列嘅話咧，我哋設這3個數咧就唔好係 A、B、C 啦，咁盡量用佢3個數，咁啊設中間嗰項係 A1，咁前面嗰項咧就 A1 除 Q，而後邊嗰項咧就 A1 乘 Q 啦。咁我哋加埋係64啦，相加64。咁我哋咁樣設嘅好處咧就係第二句啦，相乘相加係14，相乘係64喎。咁我哋發現咧咁樣設嘅好處咧就係當我哋一乘埋咧，個 Q 就可以約咗啦，乘埋係64。咁我哋呢個 Q 咧就可以約咗佢。咁就好計好多噶啦。咁你就可以計到咧。A1 嘅3次方係等於64啦，咁64咧係4嘅3次方嚟噶嘛，咁可以計到 A1 就係等於4啦。好快計咗一個未知數啦，咁所以呢3個數咧就會變咗係4除 Q 啦，第二個係4啦，第三個係4乘 Q 啦，加埋咧就會係等於14嘅。咁我哋咧就解咗呢個方程佢啦，咁我哋4除 Q 啦，再加4Q 啦，移過去等於10啦，跟住我哋全式乘 Q 去咗個分母啦，咁跟住咧我哋再排花降冪同埋全式除2啦，就去得到2Q 平方減 5Q 加2係等於0。跟住再做一個因式分解，1、2如2，2、1如2。咁啊，負1、負4就計到係負5啦。咁所以因式分解就計到係 Q 減2咧乘以 2Q 減1係等於0啦。咁啊計到第一個解咧 Q 係等於2，第二個解咧就計到係 Q 係等於1/2。咁我哋咧就要兩個都要分別要計嘅。咁第一個如果 Q 係等於2嘅話咧，咁呢3個數咧分別就係第一個係4除2，咁即係2啦。第二個咧就係4，第三個咧就係4乘2，即係8啦。好啦，第二個啦，如果 Q 係1/2嘅話咧，咁呢3個數咧
就分別咧就係第一個咧就係4除1/2，即係8啦。第二個係4啦。第三個就係4乘1/2，就係2啦。一個係248，一個係842。咁有咩唔同咧？其實有唔同嘅意思嘅，因為呢個係一個遞增嘅數列咧，而呢個係一個遞減嘅數列嚟嘅。好啦，咁呢一題又同頭先題有啲類似啦。咁就話如果3個數係成等差數列啦，加埋係15乘埋係80，求呢3個數。咁我依題咧一樣咧考大家設法嘅。咁設呢3個數咧，分別咧就唔好設 A、B、C 啦，我哋就係設中間嗰個係 A1。咁由於係等差數列啦，所以佢前項咧就係 A1 減咗個公比 D 啦，而後項咧就係 A1 加翻個公比 D 啦。咁當佢加埋係15咧就好好計啦。咁 A1 減 D 啦，再加 A1 啦，再加 A1 加 D 啦，加埋就會係15。咁就會計到 3A1 係等於15，咁就計到中間嗰項係等於5噶啦。所以呢3個數咧就會變咗係5減 D 啦、5啦，同埋5加 D 嘅。咁話3個數相乘咧就係等於80，咁所以就可以列式啦。跟住將個5移過去咧就變咗係5減 D。乘5加 D，80除5就計到係16，跟住我哋乘開佢 A 減 B 乘 A 加 B 就係平方差公式啦，所以計到係5平，即係25啦，減 D 平係等於16，咁所以我就可以計到 D 平方係9。咁個 D 有兩解嘅，咁因為呢度佢冇講咧，佢係正數定負數啦，所以我哋兩個都可以要噶。咁 D 計到係正負嘅3啦，兩解。咁同頭先一樣啦，假設 D 係等於負3啦，咁呢3個數咧，分別咧就係第一個咧就係5減負3，即係5加3係8啦。咁第二個就係5啦，第三個係5加負3就係2啦。咁冇電去等一等啊！咁第二個，如果 D 係等於3嘅話咧，咁呢3個數咧，分別咧就係第一個係5減3就係2啦，其實就同上面啱倒翻轉，一個852，一個258，咁都係要分開寫啦，因為一個係遞增而一個係遞減嘅數列嚟嘅。好啦，第5題啦，已知等比數列嘅首項係1啊，咁跟住 S4 除 S2 係等於10除9啦，咁頭個公比 Q， 順便就計埋嗰個通項公式 AN 嘅，咁呢個係等比數列嘅總和公式啦，咁啊代呢一題啦，我哋首先代 S4 除 S2 係等於10除9。咁 S4 咧就係4項嘅總和，我代翻去4項總和，咁同樣都係首項啦，係 A1 啦，除1減 Q 嘅4次方，再除1減 Q。S2 咧就係2項嘅總和 ，A1 除1減 Q 嘅平方，再除1減 Q。就係等於10除9，咁好似好複雜咁，但係唔使驚，我哋可以約嘅。分子嘅 A1 同分母嘅 A1 係可以約嘅，分子嘅1減 Q 同分母嘅1減 Q 都可以約嘅。然之後剩翻嘅咧，我就可以因式分解啦。1減，我哋寫多步咧，一係咁個分子就剩翻1減 Q 嘅4次，而分母剩翻1減 Q 嘅平方。咁做到呢度咧，都唔好咁輕易攞去因式分解住，因為仲可以約嘅。1減 Q 嘅4次咧，可以用平方差公式咧，就分成係1加 Q 嘅平方乘1減 Q 嘅平方嘅嚇。咁跟住咧，佢又可以同分母嗰個1減 Q 咧，就可以抵消嘅。抵消咗之後咧，然之後我哋就
可以計到咧就係1加 Q 嘅平方係等於10%。咁我哋咧就移項啦，咁就可以咧就得到係9， 1加 Q 平方係等於10%啦。所以 Q 平方就係10%減1，就計到係1/9。而呢度咧佢冇話個 Q 咧係有冇話係可正可負，冇講啦，所以我哋兩個都要。咁所以 Q 咧就等於正負嘅1/3，而首項咧就係1嘅。咁第一個問已經計咗啦，咁第二個我哋計個通項啦，咁你分開做啦。如果 Q 係等於負嘅1/3咧，咁個通項咧我哋代翻有個通項公式嘅吓 ，AN 係等於我寫埋喺度啦 ，AN 係等於 A1 乘以 Q 嘅 n 減1次，就代翻入去啦 ，AN 係1啦，乘以負1/3嘅 n 減1次，咁即係負1/3嘅 n 減1次啦。咁第二個啦，如果 Q 係正嘅1/3嘅話咧，都係代翻去個通項公式啦。A1 就係等於 A1 乘以1/3嘅 n 減1次，咁即係直接就係1/3嘅 n 減1次啦。所以呢題咧就用到去呢個等比數列嘅總和同埋通項公式。咁呢度咧有一題好似嘅，咁我開頭都諗下，因為留翻俾同學做，但係又驚同學唔識做，我都做埋啦吓。咁 S4 我代翻頭先個公式咧，咁我哋我抄一次題目啦。S4 比 S8 係等於1:3。咁 S4 代翻個公式就係 A1 乘以1減 Q 嘅4次方除1減 Q。S8 咧代翻個公式就係 A1 除以1減 Q 嘅8次方再除以1減 Q。就係等於1除3，用翻頭先嘅方法去做啦。大家個1減 Q 可以約嘅，大家個 A1 都可以約嘅。咁所以個分子咧就係剩翻1減 Q 嘅4次，而分母咧就剩翻1減 Q 嘅8次。跟住用翻頭先嘅方法，我哋咧可以用平方差公式嘅。嗱，分子低，次數低就唔使計啦。咁但係分母嘅次數高喎，咁1減 Q 嘅8次就可以分成1加 Q 嘅4次啦，再乘以1減 Q 嘅4次方啦。咁而大家都係1減 Q 嘅4次方，我哋可以約咗佢啦。咁呢度咧，我哋咧就可以計到咧，就係1加 Q 嘅4次方分1咧，就係等於3嘅。咁我哋分子相等，分母都相等啦，加相乘啦。咁就得到 Q 嘅4次方就等於3減1，即係計到係2。咁就 hold 住呢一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計第二個問啦。我哋好得意嘅，求 S4 比 S12，我就唔係求 Q 嘅，佢計 S 比 S12嘅。咁我哋一樣啦 ，S4 代翻去公式咧就係 A1 乘以1減 Q 嘅4次除1減 Q。S12 咧就係 A1 乘1減 Q 嘅12次除1減 Q。咁我哋一樣又係可以約嘅 ，A1 同 A1 約，1減 Q 同1減 Q 約。咁所以約淨之後咧，就係變咗1減 Q 嘅4次除1減 Q 嘅12次。咁呢題同咩唔同咧？呢題就要用到立方差公式嘅。咁就1減 Q 嘅12次咧，就可以寫成1嘅立方減 Q 4次嘅立方。所以呢題咧需要用到立方差公式啦 ，A 立方減 B 立方啦。咁我哋呢個長少少啦 ，A 立方減 B 立方咧就係 A 減 B 啦，再乘以 A 平方加 AB， 再加 B 平，即係 Q8啦。咁大家個1減 Q 4次就約咗，咁 Q 4次方頭先計到係2代落去啦。咁 Q8次咧就係 Q 4次方嘅平方啊嘛，所以 Q8次其實係4嚟嘅，所以呢題答案咧就計到係1/7啦。我就驚大家同學咧就唔識得計 A 立方減 B 立方啊。咁我寫埋個公式俾大家吓 ，A 立方減 B 立方咧就係 A 減 B 再乘以 A 平
加 AB 加 B 平。咁你拆開嗰個分母佢咧，咁你就會計到噶啦。好啦，第8題啦，已知一個等差數列咧，首項係12啦，公差係-2啦，就求佢 Sn 嘅最大值，同埋攞到最大值嗰陣嘅值。點解話最大咧？因為佢呢一個咧係一個公差係負數，所以佢係遞減數列，即係佢首項係12，減下之後咧，佢可能會係計到0，可能會係計到負數嘅。咁所以我哋咧就最大值就係睇下佢第幾項都仲係大於0啦，就計佢嗰個總和就得噶啦。嗱，首先我哋代翻佢個通項公式啦嚇，咁我哋 AN 咧就係等於 A1 再加 N 減1乘 D。咁首先我哋計下個通項先，咁我哋拆括號咧就減 2N 就加2，咁就計到係14減 2N 嘅。咁由於我哋要計佢最大值啦，所以要計佢啲正數項嘅相加，所以我哋要個通項咧都要大於0嘅。咁14減 2n 要大於0嘅話咧，就負 2n 要大過負14。咁全式除負2咧，所以 n 係要細過7嘅。咁細過7，即係最大嘅數咧，就係 n 咧就係等於6啦。所以佢6項嘅總和咧都會係最大嘅。咁去到第7項咧，佢就可能咧會等於0啊，跟住第8項可能就會少於0。咁所以我哋咧就求佢6項嘅總和啦。咁所以 Sn 嘅最大值啦。最大值 n 嘅值我哋就係啦。咁呢個就係最大值 n 嘅值啦。咁取得最大值嘅時候咧，Sn 取得最大值啦。呢個就係6啦。n 等於6嘅時候咧，個 Sn 咧就可以有最大啦。好，跟住我哋要計佢最大值係幾多？我將個6代翻入嚟啦。S6 係等於 n 係6啦，A1 係12，再加6/2乘5，公差係-2，咁啊72呢個約咗咧，即係-30，再計到答案咧就係42。所以咧 Sn 嘅最大值咧就係42啦。因為再加可能加到第7、第8項咧，佢就有負數，咁負數咪越加越細咯。好啦，等比數列咧 ，A1 加 AN 係35，A2 乘 AN 減1咧就係54，SN 係63，就求 N 同埋 Q。咁我哋呢一題咧，同學呢一題咧，因為個題目出錯啊，咁做唔到啊，咁所以我就飛咗去啦，去做下一題啦。個數係有問題嘅。好，咁跟住咧，我哋就做下呢一題。一個等差數列咧，第2項係7，第9項係28，就求 A14 加 A15 加 A16 加 A17同埋 A18 嘅值。咁啊做法有好多種嘅吓，咁我咧就揀一個我認為比較易做嘅方法同大家做啦吓，咁你唔用我呢個方法都冇乜問題。咁我哋咧就見到咧，其實我想用下佢個性質嘅。咁 A14 同埋 A18咧加埋咧就係32啦，所以佢等於16加16嘅。咁佢 A15 同埋 A17加埋都係32啦，所以都係 A16加 A16。所以原來嗰條題目咧，佢係求 A14 再加 A15 再加 A16 再加 A17 再加 A18。咁我哋咧就依兩個咧，我哋組成一組啦。咁 A14 同埋 A18係一組啦。咁 A15 同埋 A17一組咧，因為加埋又係32啊嘛。咁 A16 就單丁啦。呢個係 A16 嚟嘅。咁呢個就 A16加 A16啦，就可以寫成因為都係加埋係32啦，即係用我頭先做過啲類似。咁 A15加 A17咧，又可以寫成係 A16加 A16啦，再加翻 A16。所以其實咧題目咧就係計5個 A16，
所以變咗呢一度咧，我就用呢兩個條件，首先計咗 A16先，計咗 A16之後就代翻入嚟呢度就得啦，就係咁樣。咁我哋點樣計個 A16出嚟咧？咁啊睇下有啲咩條件啊？我哋有 A2 係7啦，咁 A2 我哋代翻去公式咧，即係 A1 加 D 啦，就係等於7，咁呢個就係一式。咁而 A9 咧代翻去公式，即係 A1 加9減1，即係8個 D 啦，就等於28，就係2式。咁我哋呢個我哋用加減消去法啦，我哋2式減1式 ，A1 減 A1 冇咗8個 D 減之就計到係7個 D，就係等於28減7就係21，所以計到個 D 係等於3嘅，計到個公差係3。咁我就代翻去一式，就順便計埋個 A1 啦。咁我就係 A1 加3就係等於7啦，所以計到 A1 係4。咁就想求個 A16。咁 A16咧，其實就係 A1 加16減1，即係15個公差啦。首項係4，公差係3。所以計到咧 A16咧，其實就係45加4，即係49。A16係49，咁我計到 A16之後代翻入嚟呢度啦，即係5乘以49，咁所以答案咧就計到係49乘5係245啦，所以佢加埋個值咧就係245啦。咁同大家做嚟呢度啦。